大家好，我係菲力啊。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好多好輕便嘅燈光啦。咁有人留言就話啦，喂，有冇啲即係輕便嘅燈架啊？即係除咗之前介紹過咧思銳嘅碳纖燈架，有冇啲再輕便啲啊？咁其實有嘅。咁其實我一路之前咧攞嚟用緊，即係自己用緊咧，就係一隻 Ulanzi 嘅，即係叫燈架仔啦。咁其實佢係可以咧，即係夾一啲電話啦，或者係用啲燈仔啦。咁有好處有唔好處嘅，咁輕便啊嘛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最近好 hit 嘅一個新嘅品牌叫力海啊。咁亦都出咗好多新嘅產品啦。咁我見到佢咧有支燈架，哇幾勁喎！咁啊呢個咁輕便又話可以承重好高。咁一於咧就同大家咁既然係有人問，就夾拎嚟咧講下最啱啦。咁開始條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，對產品啦、對我啦、對影片啦，想我試乜玩乜，或者有啲咩問題咧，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最緊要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我片啦、share 我片啦。咁我哋咧就慢慢開始講咧今日呢個主題啦。咁首先講一講啦，即係我之前咧，其實有陣時咧都會咧，即係叫做啊，即係想即係攞啲輕便啲嘅燈架出去啦。咁啊，其實我一路都會有用緊咧 Ulanzi 嘅一啲好輕便，即係當然啦，即係你唔會攞啲即係200火、300火、500火出去攞呢啲燈架噶嘛。咁可能呢啲夾拍手機啊，夾拍呢啲燈板仔啊，咁可能咧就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佢嘅好處就係咩咧？又細又輕啊嘛，即係好多部分都係膠嘅。塑膠可能係得中間少少係金屬嘅啫。咁但係咧就係咩咧？輕便咯。咁但係佢有唔好處就係咩咧？就係唔穩陣啦，唔夠高啦。咁當然唔係話佢唔好嘅。咁喺佢當時佢嚟講，咁其實冇乜得揀啦。即係你要買一個即係要有平，跟住咧又有多功能嘅，咁其實都係佢 OK 嘅。咁但係只不過咧，最近咧即係一個力海啊推出咗咧一隻新嘅即係燈架啦，話好實淨啦，全金屬啊，金屬呢啲都係金屬嘅。咁啊當然但係有啲係膠啦，即係個頭嘅膠，但係 OK 嘅。咁佢就話咧即係承重高，咁一於睇下咧，先睇下佢嘅 spec 先。咁簡單同大家講一講啦，呢支燈腳仔咧嘅一啲 spec 先啦。咁本身佢就係鋁合金加膠啦，咁啊5節管，咁啊重咧650克，咁最粗嗰個管咧就係28mm。咁又係咧，佢就係最重咧，就話承重係10kg 都唔會下墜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又上面有個 pan 頭啦，咁有個1/4嘅螺絲窿啦，咁啊可以裝翻啲相機仔啦，或者係咧燈仔嘅。最重點啊，就係佢收埋嘅時候40cm 嘅啫，而開出嚟開進佢咧係有191cm 嘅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咧即係睇一睇咧，其實兩支嘅分別啦。點解我會話力海呢支咧？即係叫做啊，即係喺輕便燈架咧係一個即係叫新秀啊，或者係一啲可以新星啊。咁啊，其實唔係話呢個時唔好嘅，即係因為其實咧，我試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其實佢咧好方便咧，可以就咁就已經用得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有啲手機夾啦，咁佢又可以直接喺度夾咗個電話啦。咁其實係方便嘅。咁但係因為就係啦，佢呢個嘅設計咧本身就係唔係重嘢噶嘛，所以佢係會跌㗎。如果太重嘅話，咁當然啦，即係你用翻一般好輕嘅燈啦，或者電話嗰啲係唔會跌嘅。咁同埋佢已經有晒叫做手機夾啦，有個雲台啦，有螺絲啦。其實一般嚟講咧就 OK 㗎啦。咁就唔係話佢有咩唔好，只不過咧我哋喺咩情況用咩嘅啫。咁但係因為始終佢係咧叫做出先啦，咁有人有個出改進版咁都好正常嘅啫。咁好啦，佢咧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咁好輕便嘅一支燈腳啦，或者腳架仔啦。咁但係力海嗰支其實有咩唔同咧？大家會睇到咧，即係一來佢嗰個 spec 咧係重啲啦，咁有個 pan 頭啦。咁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咧，示範俾大家睇下。佢就係咧，佢解鎖咧，見到好似腳架咁咧，佢係擰解鎖之後咧，咁樣落翻。你唔知大家有冇用過腳架咧？都係咁樣噶，佢係擰噶嘛，佢擰嚟落噶嘛。佢呢個就用翻嗰個技術啦。咁所以咧，佢真係好實淨，都撳唔落嘅。即係我唔係扮嘢㗎，真係同大家試啊！係啦，咁雖然咧，即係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好高啦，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啱啱佢係可以喺我頭頂以上嘅高度啦，咁變咗我哋落燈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喺高過人嘅位落燈。咁我相信大家如果影開人像，我知咧，即係如果你落燈
可以喺高翻少少位咧，咁就冇咁 flat 嘅啲燈。咁如果你譬如用翻啲唔夠高嘅，唔係話佢啊，始終備身啦，唔係話佢啊。雖然我係咯，即叫佢攞出嚟對比，但係你會見到爭嗰少少就係爭少少啊！即係你攞呢個你唔夠高，咁然後落啲燈你指佢係同塊面同一個 level， 咁當然即係你影嘅嘢可能好低嘅，即係台面嘅或者個人係坐低喺 sofa 咁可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企喺度嘅話咧，變咗係咧，直海呢隻咧即係夠高啦，同埋夠力啦，咁你就算裝翻燈上去咧，都係唔怕嘅。咁呢個係始終都係唔同，係啦，咁啊設計唔同，大家可以叫參考下啦。當然啦，即係佢講咧，即係可以負重10公斤咧，即係你可以咧，即係好似我咁黐線咧，擺部機上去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當然要好小心，好小心啊！即係咁樣去玩下就好啦，即係盡量都唔好咁搏啊，因為咧機緊要啊，即係你支腳時小啊，機時大啊。咁雖然佢負重係話可以咁樣啦，但係都唔建議咁樣做嘅，純粹係俾大家玩下笑下啫。咁但係睇到咯，哇佢〜咁鬼勁喎！即係雖然比起啲細支啲嘅 U 人士嗰啲腳咧就重啲嘅，因為始終佢金屬啊嘛，咁重少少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又夠高啦，又個負重話自己10 kg 喎，即係黐線嘅咩？即係我當然啦，即係我覺得大家應該唔會咁黐線，即係擺10 kg 落去負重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般你攞嚟上下啲，譬如 X18 啊、X60 啊、G60 啊，啲燈板仔絕對就夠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即係我會嫌呢一支舊嘅咧，頭先所講就係話又唔係佢唔好咁，但係佢有限制啦。嗱，當然重量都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即係佢譬如重得滯，佢會跌啦，咁佢會鬆啦，咁呢個係後話啦。咁但係最主要問題咧，就係唔夠高啊！即係當然，即係如果你影嘅比斯麥可能坐喺度嘅，可能係唔係咁高身嘅話咧，咁其實佢會夠高咧，去一個 top 少少嘅燈落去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佢你影嘅地方可能企喺度啊，剩啊，咁其實佢個高度咧同個人嘅水平咧，會令到出嚟嘅光咧好平啊，好平面啊，即係佢冇一個高少少嘅燈落去。咁我哋通常都中意咧個燈係高過人少少嘅。咁呢個啱啱就唔夠高。咁但係咧呢個痛點咧就而家力海就搞掂咗啦。咁所以咧價錢唔貴嘅，咁我唔知香港有得賣未？咁但係應該佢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國內牌子啦，咁國內賣先啦。咁但係咧佢價錢唔貴之餘咧，咁其實佢做到呢個高度啦，呢個嘅質素啦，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諗緊一個輕便嘅燈架嘅話咧，可以睇一睇呢個牌子嘅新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燈嗰啲咧就可以，我因為未買啊。即係我太多燈啦，冇理由仲買佢啲燈㗎嘛。佢又有出燈嘅，但係就我覺得喺我嘅情況，我諗大家已經有燈喺手嘅情況下咧，我相信咧呢個會比較吸引啲嘅。咁綜合嚟講啦，即係喺呢個價錢，我覺得就冇乜好投訴啦。即係仲可以投訴啲咩啊？咁其實就其實我係買咗，唔係㗎，我唔係買一支嘅，我係買咗2支嘅，我係買套裝嘅。係啦，其實我係買咗套裝嘅，咁2支啦，咁其實就我驚講錯價錢啦，我補翻個價錢喺度，係啦，我買咗2支套裝嘅，咁就唔知香港有得賣未？咁但係如果你想喺香港買，你可以香港買啦。如果即係你揾下啦，咁如果你話你唔介意喺國內訂嘅話，你可以喺國內訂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個叫做新牌子，有啲新諗法係好事嚟嘅。咁因為大家知啦，即係越嚟越輕便，無論係機啦、鏡啦、燈啦、電啦，其實大家都追求緊一個輕便啲嘅玩法啦。咁其實冇絕對啱同錯嘅，即係可能有啲。大家可能係好專業嘅攝影師，可能係拍劇嘅、拍電影嘅，當然你係追求緊啲好穩陣嘅嘢啦。咁但係時代係一路去緊嘅，進步緊嘅。我唔係話大家唔進步啊，只不過就話喺好多新嘅產品，好多新嘅譬如輕嘅燈啦、輕嘅設備咧，就可能有啲新嘅諗法咯。咁好似即係大家可能以前就可能你一定要帶支大腳出去，一定要帶支大燈出去咁，但係因為而家有啲細嘅燈啊嘛，咁啊細嘅腳啊嘛，咁啊一套咁樣咧就比較方便啦。咁啊呢啲嘢都係即係發揮大家創意啊，都係工具嚟嘅啫。咁啊希望今日即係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叫做咧 share 咗
一啲新嘅玩法，新嘅即係佢都唔算新嘅，因為其實以前都有類似嘅嘢啫。不過相對地冇咁穩陣啦。咁但係就叫做一啲即係大家可以俾大家一個新嘅諗法係啦，考慮下會唔會用一啲咁嘅平嘅燈架啦。咁當然就係啦，即係最後都要提一提嘅。小心安全，係始終呢啲燈架咧都係啲輕便嘅燈架，小心自己支燈，你擺機更加要小心啦。雖然佢話即係負重10K啫，但係冇話負重10K唔跌㗎嘛，係咪？佢話負重10K，但係冇話負重10K唔會跌落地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如果裝啲貴重嘢嘅時候，記得要再三小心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希望今日嘅類型啦，或者介紹啲新嘅產品，大家會中意。記得下面留言 subscribe channel like 個片 share 個片，即係一齊咧去討論下咧一啲唔同嘅新嘅話題啦，一啲新嘅產品啦，咁啊新嘅攝影問題都可以下面一齊傾下嘅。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咁多先，咁我哋下次咧再揾更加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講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